呢個呢，先至係杭州西湖最舒服、最寫意嘅玩法，仲要係我今次嚟到杭州使錢使得最值嘅地方啊！今日呢，嚟到西湖嘅馬家灣，一個小眾嘅路線嚟㗎。我哋呢就會坐呢一啲蛙艇，咁就150蚊呢，就1個鐘頭。一般嚟講呢，坐晒呢度咁多個地方嘅話呢，就2個鐘頭就 OK 㗎啦。咁我想問你個問題啦，一隻船坐6個人，但我哋得3個人，咁咪好貴咯？2個鐘咪要成300蚊。係啊，所以我哋每人100蚊咯。仲有咩方法啊？揾啲人夾咯，睇下有冇啲靚女可以上船咯。呢個答案滿意未啊？我哋而家嚟到係11點鐘嘅，嗰條龍已經好長啦，你睇下已經旺角啦。呢啲船夫呢就係咁樣挖噶，所以150蚊1個鐘頭都好值得咯。等不了1點，結果去坐了個電動船。我哋開船啦，我哋出發啦！好耶！嗰邊有荷花池啊，所以我哋一定要。好，我哋出發去荷花池。哇，好靚喎天，要近啲喎，師傅。唔得㗎，太慢啦，我驚我哋1個鐘頭都翻唔到去。哇，好天道咧，撞樹葉啊，大哥嚇咁樣穿過去啊？梗係咯，咁咪撞啲樹葉咯。幫我影隻雀。哇，好靚！就這樣一直划船。Hi，hello，真係撞頂噶咯，今次。總結一下，非常好玩。我哋嚟到咧西湖嘅風景區，其中一個地方咧就係角莊啦。我哋就喺旁邊度坐下睇下，已經係好舒服噶啦。我覺得旅行應該係咁，我哋特登錯峰出行噶。我哋第一站咧就去咗蘇州先啦，跟住咧就上海、南京、杭州，下一站咧我哋就會去到福州噶啦。點知嚟到杭州嘅時候咧，就發現原來今日幾月幾號啊？爸，4月27號，今日咧就啱好杭州呢度當地嘅小朋友呢，佢就係第1日放春假，連續放11日，包埋呢一個5一，所以呢度係超級勁多人。我哋好難得先揾到一個咁寧靜、咁舒服嘅位置。呢度係比較少遊客㗎，所以如果你話鍾意安靜啲嘅，咁不妨可以跟琪琪姐呢條路線啦。我覺得鏡頭都顯示唔到呢度嘅靚咯，必須要過嚟呢一度。真係親身去旅遊，去感受一下